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捉創神 New Era 嘅週末拆局時間啊！好多個星期冇同大家見面啦。我把聲係非常之大問題嘅，咁啊，因為連續咁樣病，病完好唔翻，又出業，跟住又翻咗香港又病，咁啊，唉，總之上一 round 喺 Melbourne 就病得好勁，病咗十幾日，咁又冇乜好嘅醫生睇，所以熬到翻到香港，先至叫做好啲，咁跟住食咗一個禮拜藥，我而家又係識你啦，所以咧就咁，但係呢幾日都開翻聲，咁費事真係太耐唔開 live 係非常之過分，咁啊冇開 live 嘅呢個都唔係 live 嚟嘅，呢個係錄音嚟嘅啫，咁啊當然陣間講下唔夠氣都係會 cut 嘅，咁啊請大家見諒啊，咁啊所以我都係長話短説，咁啊喺過去嗰個嘅星期咁，亦都由於病嘅關係咧，我睇翻多咗波嘅，即係因為本身今季咧，即係啲時間好難就啊，咁啊有時啲波喺我身處呢個澳洲時間，通常都係朝頭早先打，咁啊好多時朝頭早起身睇咧就 miss 咗可能10點12點嗰幾場，咁啊但係咧就朝頭早即係喺可能大家深夜時間啲波我睇得多啲。所以反而歐聯我睇得多嚇，咁就一路講到去嗰隊波先至同大家 update 翻一啲信息啦。咁同埋其實好多嘢想講嘅，不過等自己狀態好少少先一次過講，或者因為今年世界盃年，咁以往會做嘅我都會做啊，咁所以就有好多可能都係留翻等去到5、6月啦。咁真係我啲工作比較空閒啲嘅時間，我諗一次過同大家去補翻過去嗰大半年嘅一啲空虛啊！好啦，咁講翻今晚同埋聽日啲波先啦。咁喺而家打緊嘅情況之下咧，嗰場西甲，咁我而家錄緊音嘅時間就基羅納打畢爾包。其實嗰場波，如果陣間我 upload 咗條聲。佢都仲係踢緊嘅話咧，咁其實我就好早入咗一兵，之後買咗好細嘅。因為兩隊波其實今年嗰個火力都唔算好強，咁同埋基羅納喺控制節奏方面去係做得比較好啲嘅，咁所以咧其實打到呢個情況咧，好大機會都係一個叫中場混戰嘅局面，大家都唔會好多起腳，咁所以其實呢場波咧。甚有可能係1-0完場嘅，咁大家自己去衡量下點買。至於國米對呢個亞特蘭大啦，香港時間10點鐘開波，即係我呢邊幾點啊？1點到咧，即係仲有我呢邊仲有幾個字。計正就國米會傻啲嘅，畢竟上個禮拜米蘭打比就輸咗，咁但係喺呢個聯賽上面都仲有7分嘅優勢啊，咁所以就未話真係好驚險嘅，咁亦都唔需要有歐戰嘅後顧，咁翻到主場應該都可以贏嘅。雖然今年個勢唔算好鋭啊，咁但係個上盤買埋一個啊，咁你讓啲一球球半，我又覺得多滯嘅。咁但係讓和我又覺得冒險嘅，所以呢場波一人買咧就一係攞1.34過關，一係買入球大。我覺得兩邊都有波入。即係你問我，我覺得大概可能係2-1、3-1之間咁上下啦。去到德甲方面啦，其實幾場波咧，都幾好賣噶嘛啲波。其實好多下盤可以搏噶嘛。多仔嗰場咧，咁垃圾教練我通常都唔掂嘅，但係呢場波咧，我係有少少想買入球大。其實奧格斯堡咧，其實都一隊幾神奇嘅波嚟嘅。上個禮拜其實佢哋對住萊比錫嗰場波咧，我睇晒。其實嗰場波如果唔係太貪心咧，奧格斯堡咧係不至於末段俾人追2球，咁樣無端俾人反級，好慘啊！因為成場波佢哋打得好好，同埋喺贏緊1-0嘅途中咧，係有好多好多入球機會嘅，又中柱，又單都唔入，乜都齊嘅。咁你可以話佢把握力唔好嘅，咁但係其實咧佢哋成季打落嚟個 form 咧都唔係好防守嘅，同以往好唔同嘅。咁反而係真係好肯去做反擊啊！而且反擊通常都係揼好多人上嚟，人多打啲人少啊！咁好多時係會形成一個攻守失衡嘅，即係可能上咗去落唔翻嚟嘅情況。咁但係至少唔係嗰啲真係入咗波死守嗰啲球隊咯。咁變咗嚟講咧，佢哋今屆咧一係就即係大上大落啊，贏輸咁都可能都係一啲
唔係同表現有關成正比嘅波嚟嘅。咁呢場波咧對住多仔咁，你都知道尼古華點打㗎啦。咁即係都係可能都係咁做。咁變咗嚟講呢場波，我覺得入球大可能係一個相對合適啲嘅方向嚟嘅。咁啊，你話對拜仁啊，應該大家要理解一樣嘢就係大家下個禮拜都有歐聯踢。所以咧，其實呢場波咧會唔會協議球咁啊？協議波咁啊，大家搞掂0-0就算數咧。要買咧，我只要買盒球細嘅啫，一係就唔買嚇。即係亦都可能4-4咁，呢啲波可能會係兩邊火力都強勁。咁但係即係無謂咯嚇，即係大家喺首回合啊，當然拜仁啊贏得即係盡興啲，贏咗個6-1。咁啊，利華古遜啊1-1同阿仙奴打和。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呢場波其實即係喺拜仁嘅角度喺聯賽 head 住11分，咁就冇必要同你搏。咁利華更加亦都唔介意呢場波和嗰個，真係冇乜所謂啊！所以呢場波小心啲咧，一係就唔好玩啊！買咗我自己會考慮入球細嘅。咁另外賀芬咸咧前一場就輸咗1-0，其實嗰場波輸得幾唔抵嘅。之後咧咁上一場係叫做作客4-2贏翻愛登咸啦，合理嘅。咁啊今年球隊嗰啲進攻火力幾點講咧係比較穩定啊，用2個字嚟形容啦。你話對波咪好叻，我又覺得唔係好叻。咁只不過德甲水平真係越嚟越差，你問我就。即係你話對住喺護緊級嘅和夫斯堡呢場波，呢個1.29我諗啊夠贏嘅。即係純粹就可能，如果大家對比翻，可能國際米蘭喺早段1.34，呢兩條二串一咪當兩場多一場買咯。我自己會咁做嘅，如果你俾我買嘅話。另外就法蘭克福對海德咸呢場冇乜 idea，係咪唔玩住啦？英超10點鐘兩場波嘅新特蘭對白禮頓同埋般尼對般尼茅夫。對般尼嚟講就即係我都跌眼鏡啦，竟然一路由季初都唔炒柏加。咁其實喺佢哋嘅角度嚟講，亦都係個聰明嘅選擇。點解咧？冇所謂咯，降班咪降班咯。咁你降班降翻落去，唔炒教練又慳翻筆。咁可能柏加英超唔夠料啫，咁落翻英冠又係一個叫做合資格嘅教練。咁與其要佢重新砌嗰隊波，不如原裝打翻落去再上翻嚟，咁啊呃英超啲升降班費用好過啦。咁又可能係啱嘅選擇嚟嘅喎。即係以往啊證明咗本嚟呢招係好 work 嘅，升升跌跌啦。另外新特蘭對白禮頓啦，咁就其實喺新特蘭嚟講，我覺得佢哋已經打完嘅今季。你睇到佢哋其實近嗰3-5場，佢哋冇乜心去爭個歐戰席位嘅。咁所以你話雖然佢哋而家已經有40分在手，其實距離前8咧都係一個好近嘅距離，但係即係老實講啊，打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所以變相嚟講，可能都係比較一個意思，即係實際啲啦嚇。即係喺前10名過終點攞翻一個相當唔錯名次，攞翻一個相當唔錯嘅獎金。亦都能夠可以下個季繼續爭逐英超，有翻啲資金去增兵。我諗對於呢個新特蘭嚟講，先係一個合適嘅選擇啊。白禮頓個今年始終即係個變動比較大啲。你話呢場波要讓作客讓新特蘭，即係呢場波老實講啊，真係要買都係新特蘭下盤，即係冇乜理由，即係主場新特蘭倒讓白禮頓。即係白禮頓今年啊冇乜資格去讓人啊，老實講啊。好啦，羅超就今個禮拜開波。11點嗰場波咧，維京咧上屆冠軍咧就對住咸卡。你計正就呢啲就應屆冠軍就應該可以睇睇嘅。咁但係作客第一場對咸卡，不如都係觀望一下先啦。去到晏啲啦，馬體會對基達菲，馬體會就周中屠殺完熱刺啦，用屠殺我諗大家都唔會太過反對啊嚇。即係嗰場波，即係陣間講到熱刺先再講啦。馬體會都係打翻自己應有嘅水準啫。但係馬體會其實自己嗰場波去失咗2球咧，老實講，我都係覺得反映咗馬體會嗰個呢3-5-7年一個好持續而又解決唔到嘅問題，就係佢哋想去打一啲好防守反擊型嘅足球，但係個中後場啲人腳能力太弱。係好多一啲唔夠班嘅球員喺度，咁出到去歐聯咁啱好彩啦！你對手係熱刺，但係調翻轉咁樣諗啦，你個對手弱成咁個勢啊，加埋即係將帥不和，老闆又唔知做乜嘢，你搞埋咁多嘢嘅情況之下，你竟然咁都會失翻2球俾佢嗱，即係老實講，呢一場歐聯賽事5-2，你3球嘅距離未必追唔到，但係即係當然嗰度係熱刺，你難追啲。但係即係點解會失嗰2球俾熱刺咧？即係咪應該反省一下咧？即係我覺得呢隊馬體會而家咧，其實你話流力啊唔會㗎啦，喺聯賽排第4，
咁佢基本上一定係全力對住個歐聯去打嘅，即係講唔會去喺歐聯留力啊。反而聯賽咧，佢真係會唔會有啲 hea 咧？因為佢領先緊第5位嘅球隊11分嚟，如果冇記錯，因為頭4名甩開咗。所以其實呢場波咧，真係當然好多人朋友都覺得會唔會兩隊都保守啲，整個入球細啊？合理定係咁諗啊？咁即係又會唔會可能馬體會開個讓和啊？咁我覺得都係唔賭嘅最好呢場波啊！你問我另外咧就去到法甲方面啦，夜晚方面啦，朗斯對羅連安特啦。嗱呢陣咧今晚嗰陣12點後賽事咧，有極大量嘅下盤可以買，呢場係其中一場。嗱老實講，朗斯近期個勢跌咗嘅，同埋你要睇到朗斯咧好多波咧都係一啲其中一隊大家買讓和嘅恩物啦。咁但係其實近排贏都唔算贏得清脆嘅，咁好多時都可能臨尾失分啊，甚至輸埋波。咁個勢跌咗，你對住到羅連安特係咪嚼梗咧？人哋都係硬淨嘅球隊。咁呢場波首先我一定唔會買上盤先啦，亦都唔會買讓和啦。即係你逼我落支槍指住我頭，我買下盤嘅啫。咁呢個拿波利對萊切都唔使搞啦，減一減二啦嚇，講多都無謂啦嚇。即係就算佢，即係我覺得拿波利對住元朗都可能係贏緊1-0、2-0嘅啫，係即係唔關事嘅踢法問題啊。咁至於車仔對紐卡素，咁老實講，周中嗰場波咧，車路士咁輸法，我係有少少意料之外嘅。老實講，係啊，即係有啲意料之外。咁又唔係話真係個發揮好差，但係即係感覺上，佢哋唔應該個差距咁大，同埋個踢法上佢哋係可以調整到同對方係有得打嘅，即係佢哋有人腳可以用。點解會搞到咁嘅咧？依家都好離奇啊！咁但係點都好啦，下一場波車仔翻主場就唔會完全放棄嘅。咁相對上紐卡素喺歐聯1-1打和巴塞，更加唔會放棄呢場波。即係以雙方嘅教練嘅一啲作風咧，都好大可能呢場波都係0-0算數嗰啲，即係最多都係1球上落。咁如果真係要買呢入球細，會係一個比較好嘅選擇啦。阿仙奴對愛華頓啦，咁都唔使講噶啦。但係即係我自己亞迷。我係衷心希望阿迪達留力嘅呢場波，即係老實講，你冇乜條件話真係喺對住愛華頓同埋周中再打利華古遜嘅情況之下，用2個好接近嘅陣容去打呢2場波。周中嗰紮英超球隊咁多全部失利，最大嘅原因就係因為個賽程即係太唔係咁密啊，大家差唔多啊，可能大家真係有時都密啊差唔多。我成日經常都強調一樣嘢。唔係密與唔密嘅問題，係個比賽嘅強度問題。你一隊西甲球隊、一隊德甲球隊、一隊法甲球隊，呢個比賽強度可能平均每3至4場先有一場比較強度高啲嘅賽事。你英超球隊係場場都係強度高嘅賽事，你付出嘅體力係唔同嘅。當你啲賽程一密咧，去到歐戰咧就好明顯嘅。咁呢個禮拜咧就完全反映咗呢件事。而唯一攞到唔使敗仗嘅阿仙奴，就因為今年個 squad 夠厚。所以真係唔好相同嘅錯誤，唔好犯咁多年啦，迪達唔該你。即係呢場波係絕對要放棄啊！你問我，你一定要為咗歐聯去留力。因為咁歐聯輸啦，唔要啦，今年都係剩翻嗰10場8場波喺聯賽度執晒佢。就算對曼城嗰場有咩冬瓜豆腐，其實都仲有主動權嘅。即係個情況係咁樣咯。我覺得就呢場波，我自己就唔會刻意吹捧阿仙奴啦。因為贏就應該要贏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要邊樣，你冇得太貪心嘅。你如果上3-4日前你對利華嗰場你贏咗呢場波係可以搏盡少少，但係你嗰場和咗，你翻主場你一定要贏咧。呢場波相對嘅重要性係低嘅。另外咧就有幾場波好抵到，其中一場就漢堡對科隆。老實講啊，漢堡主場其實嗰個勢好勁嘅，即係如果大家有睇過波，即係我同大家做咁多年德乙直播，即係漢堡嗰個主場係不嬲個球迷嘅die hard程度係好高，即係俾到球隊好大嘅支持。你加埋科隆，其實而家今年個勢咁弱咧，呢場波雖然大家個實力稱落係差唔多，漢堡讓呢個平半係合理嘅，我覺得啊。另外咧就昂熱對尼斯，可以話星期6晚嘅其中一場最無厘頭嘅波，我完全理解唔到點解昂熱會受讓呢場波。
呢場波道理上平手盤，智昂熱讓翻尼斯轉頭差唔多。你尼斯今年已經夠衰㗎啦，嗱、嗰個教練配嘢又係垃圾教練嚟，即係你對住昂熱呢啲咁硬淨嘅波，喂老實講你憑乜去贏人啊？對上嗰3場波尼斯冇入過波㗎大佬，即係我真係唔知你點贏，你作客讓翻昂熱轉頭你咪黐咗線啊！即係呢場波真係點，即係左計右計前計右計都係買下盤都唔使諗啊呢場波。即係星期六晚又好鬼多下盤可以，星期六定星期日啊，總之星期日好鬼多下盤可以揀。咁啊，除咗呢場之外咧，咁夜啲咁早幾當然就讓和啦，唔使講啦嚇。咁啊又冇歐聯打啦。咁其實今個禮拜你知夜啲拿波里、祖雲達斯呢啲例牌讓和嘅球隊，大家都不妨繼續買嘅。即係對手烏迪尼斯啊，真係個實力都有限嘅啫。咁啊，再夜少少4點鐘啦，韋斯咸對曼城啦。咁啊，對於曼城嚟講頭痕嘅，即係老實講，嗱，曼城今晚就同皇馬一齊打。嗱，皇馬咧就即係週中嗰個3-0，我都真係匪夷所思4個字。哇！嗰、那個陣啊殘到咧，真係直情皇馬，我直情冇諗過皇馬會贏啊！即係和你都好嘢噶啦，結果真係3-0啄到曼城冇得打。咁啊，當然有個原因咧，其實睇完個正選陣容，我都知曼城賴嘢嘅。可能即係曼城阿哥迪奧拿就係見皇馬個陣咁殘，擺大個頭同你攻，點知啊，即係節奏你攞到啦。嗱，皇馬都係勝在嗰點啦，即係前面啲反擊準，但係個問題就係你點解會輸3球俾費特力高華維迪咧？其實你睇翻嗰成場波個走向咧，都係發生咗一件事，就係洛迪追唔到佢咯。好簡單啫嘛，即係嗰個問題就係你一擺個陣出到嚟，點解曼城會打一個嚴格嚟講？你問我一個無防中陣式，因為洛迪而家你叫佢走，你睇到其實由上季由今季佢復出傷愈之後，你見到有幾次啲防守都追唔到人嘅，甚至好多時都係靠犯規嘅。咁但係不嬲，皇馬嘅中場線勝在就活力夠，咁你變咗個場波，你咁啱撞正個發癲嘅費特力高華維迪，有冇更加就大鑊？嗱，老實講，以往咧曼城咧反而對住一啲絕對嘅強隊啊，包括巴黎啊、皇馬、巴塞啊、拜仁啊之類咧，反而哥迪奧拿好少犯呢啲錯嘅，就係起碼可能以往都會，譬如推翻個史宗斯啊，甚至推翻個加維杜以上去打防中。反而今場波咧，因為可能真係見皇馬嗰陣太殘，成日睇個賠率睇到嗱，嗰場波都係曼城讓嘅。你竟然係走去同皇馬鬥攻作客，結果就真係落筆打3+，竟然輸3-0。嗱，但係翻轉頭你話曼城係咪一定追唔翻？我又覺得未必嘅。始終真係皇馬而家個中後場防線並唔係咁穩陣。你只不過曼城嗰場波咧，老實講啦，係失咗個預算同埋即係叫攻守失衡啊。有時唔係你諗住，喂，我擺大個頭喺前面度加強個控制力，加強個逼搶就得。你咁啱，你有一個對碰位輸咗你就輸嘅。咁仲要係嗰個係唔十足狀態嘅洛迪，我覺得即係嗰場波係一個好大好大嘅誤算，就喺哥迪奧拿身上。嗱，咁呢兩場波啦，老實講就曼城對韋斯咸，如果以哥迪奧拿嘅諗法，呢場波會稍微喺開波早段流力嘅，咁可能去到最後尾個30分鐘，同你搏一搏，睇下有冇3分。咁另外皇馬咧就反而對住艾爾切，老實講就亦都好有可能係贏1球起2球止。咁佢哋知道對手係曼城咧，即使有3球在手都唔敢大意嘅。咁啊，去到摩納哥嗰場波啦，唔好搞啊！呢隊波其實都係仍然都一如上季啦，我都係完全捉唔到啊！好多時都係抌咗錢落鹹水海就呢隊波嚟嘅。咁啊，飲啖水先啦，俾我去講星期六啲波。咁啊，去到星期日嘅賽事啦，咁啊繼續都係唔講太多廢話，因為我把聲唔知可以維持到幾耐啊。咁啊，其實就呢排啲澳職啊、日職啊打到如火如荼啊，因為我成日喺澳洲，我都好想去睇，即係有幾場波，我覺得都幾過癮，即係啊，咁啊，但係真係實在未有時間啊，同埋今次都會可能快少少翻嚟，因為多好多嘢做啊。好啦，咁啊講下星期日啲早波先啦。嗱，維羅納對熱拿亞，嗱老實講啊，以波論波咧，熱拿亞應該贏呢場波。
即係但係個問題，大家要留意翻熱那亞咧，今年嗰啲分數啊，絕大部分甚至咁樣講打得好嘅賽事，差唔多全部都係主場攞嘅，作客同主場個反差好大嘅隊波。咁維羅納而家喺個護級嘅位置度都要搶分，咁但係呢場波搶3分定搶1分咧？嗱，先求穩守，再求3分啦。我諗個策略上面都係咁樣。咁同埋熱那亞有時佢壓得上得滯咧，有啲叫做壓前咗自己就後防好容易有失誤。咁啊加埋即係作客真係好不善作客，呢隊波主場作客個能力爭好遠。咁呢場波咧，其中一場咧，呢個禮拜好適合喺早段可能搏一搏個下盤嘅波嚟嘅。即係你問我，如果要買咧，我自己都係揀咗維羅納下盤先。咁啊，至於咧就德乙方面咧，卡斯魯厄啦，其實我覺得其中一隊即係我都有提過，可以長期追大嘅球隊嚟嘅，都係礙於個踢法嘅問題咧，即係我諗都唔會點錯啊。咁啊，另外馬勒卡愛斯溫諾呢場就唔掂啦。嗱，講下3場英超賽事啦，咁曼聯就終於斷纜啦，叫做啊。咁啊，但係呢場波咁翻到主場對住維拉，嗱老實講，兩隊波個能力真係如果大家都 top fit，大家都人腳齊，咁你曼聯係憑乜嘢讓人半一咧？老實講係贏個勢咯，贏個 noise 咯，贏個即係你可唔可以贏啊？我真係諗唔到。咁啊，但係事實上維拉又真係有場歐霸杯後顧，你喺艾馬里身上嘅歐霸杯就等於真係一個好重要嘅賽事。所以呢場波咧對住曼聯咧，即係我真係唔識買。你叫我買曼聯我就唔會買㗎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應該維拉亦都唔會真係同你喺早段搏到好盡。嗱，以艾馬里一貫作風咧，好大可能都係盡量同你拖慢個節奏，打尾個30分鐘。咁但係今時今日嘅曼聯就未必會同你拖到個節奏好慢，但係卡域克麾下嘅曼聯又未係真係喺個主攻能力上面做到好好。嗱，所以呢場波尷尬嘅，你問我就有一個諗法啊，好大可能會發生嘅就係曼聯可能上半場咧係圍揼呢個阿士東維拉就入唔到波，咁原因係因為嗰個踢法問題，咁維拉亦都唔會做好多好消耗性嘅反擊，但係去到最撚尾個30分鐘，可能成個形勢就啱啱調轉。所以場波你問我反而會諗國球大先嚇，因為曼聯無論曼聯主攻定係維拉主攻咧，其實所衍生嘅國球同埋如果大家打到尾段，即係曼聯可能見維拉拱上少少，曼聯去打翻一啲卡域克擅長嘅反擊咧，其實會令到場波嘅 turnover 好快嘅。場波 turnover 一快咧，一上一落咧，嗰啲國球多，所以呢場波我只會考慮咗國球大先啦，其他我都唔諗啦。咁啊，另外2場英超方面我就冇乜 idea，都冇乜興趣。咁啊，反而嗰場薩斯索羅對博洛尼亞，我又係完全即係頭爆都唔明，點可能博洛尼亞作客受讓啊？咪黐咗線啊！呢個薩斯索羅其實今年唔係話真係好渣，但係第一一啲舊兵多，唔可以講老將係舊兵多。第二樣嘢就係佢哋個防守係好曳嘅，對薩斯索羅。即係你對住波洛尼亞，當然近期個火力都唔算好強，但係個勝數冇乜傷兵啊。咁佢睇翻上幾週，其實佢哋亦都我睇過其中1-2場，佢哋個發揮唔差嘅，好多時都係一啲叫做唔好運咁樣輸波。咁但係喂大佬，你話平手盤或者佢要讓薩斯索羅我就唔買啫。你受讓啊，未免過分咗少少，咪一係斷根稱你波洛尼亞起碼高佢班半波。所以呢場波奇怪嘅，點解波洛尼亞會受讓咧？即係有時意甲呢啲盤咧，嗱老實講買我一定會買下盤，但係我一定唔會攞嚟過關。有時呢啲意甲好話唔好聽，呢啲盤係啲鬼嘅，係啊，即係可能你唔知發生咩事而形成嘅呢個盤口出嚟嘅。但係即係以波論波，我就一定覺得波洛尼亞我覺得係高好多㗎啦。即係反正受讓有走地，有啲咩唔對路咪走咗咯，即係派彩快咁。而家有反悔啊嘛嚇。咁啊，另外咧就晏啲方面啊，有呢個不萊梅啦，上個禮拜打多個贏波合理嘅，我走寶啊嗰場波，我睇睇下我唔記得咗，走落去食早餐，跟住突然死啦，唔記得咗買點，即係唔記得追。不過其實都難買，因為下半場得2球，啱啱開咗個球大嘅。好啦，咁至於巴塞啦對西維爾啦，周中場歐聯就俾紐卡素逼和啦，比1。咁就呢場波翻到主場對西維爾，嗱老實講，我覺得巴塞贏到，係咪贏到2球嘅？呢個1球換盤咧，其實某程度上我想買西維爾多啲嚇。咁當然啦，即係視乎情況啦。我個唔係話真係好有信心。
除非大家好有信心，但係我就對於巴塞冇乜信心，但係又覺得西維爾又未至於勁到可以揦低佢，咁啊可能巴塞埋單嘅贏一粒，咁變咗又都係下盤嚟嘅啫，即係我個走向就會係咁樣啦。咁至於晏啲啦，里昂等等啦，其實週中都有比賽嘅，咁作客納芬費爾唔易踢㗎，呢場波其實咧要搏都係買下盤嘅主場，咁即係佢呢個禮拜其實都好多下盤可以選擇。至於去到12點半啦，有呢個利記對熱刺，呢熱刺真係，我都唔知而家呢個香港仲有幾多熱刺球迷，如果仲有熱刺球迷而睇完週中場波仲會嘔血死嘅，我都建議你好保重身體，因為實在真係嗰個，即係我都唔知踢乜，老實講，喂老實，即係首先你上至老細，喂請導台而家一個弱智事啦，喂你唔識波，你都揾個專家睇下佢帶咗大半季祖雲達斯教啲咩出嚟。不知所謂即係老實講，佢同阿艾力利真係相處嚟嘅，即係你唔好諗住阿杜陀，喂，即係教過幾間大會有啲名氣，喂，有邊間教得好啊，大佬？即係最慘佢攻又唔係，守又唔係，你話佢好防守，佢又唔係嗰啲帕特堅尼即係尼高高華嗰啲，喂，我真係縮或者拖慢啲就同你踢，唔係喎，佢想攻嘅喎，但係佢冇 form 嘅喎。佢教到祖雲達斯都冇 form 嘅嗰陣時，你睇到其實週中對住馬德嗰場波就係、喂大佬斷開3節嘅隊波，你可以話隊波士氣唔好嘅大佬，士氣唔好同對啲球員你本身嗰個默契同埋你冇練習去點樣對面一啲發揮係唔關事。你最離譜嗰樣嘢到台，即係可能係老闆意思嚟嘅，話喂。麥卡利奧都係唔好落住啦，必要時賣咗佢啦，不如試下個新門將啦。反正呢排立亂，喂大佬你唔係攞住歐聯嚟試，即係你最離譜一樣嘢攞住歐聯嚟試，你話俾人聽點啊？我唔要啦，我 OK 噶啦16強咁翻到聯賽我攞多10分8分咪護級成功咯。哇你2次護級已經夠過分啦即係你人腳又唔係太差，但係你用呢個後備門將嗰個 action 咧好差真係。如果係老闆俾壓力，你即係你個領隊冇壓力啦。咁如果個領隊咁做，即係你領隊弱智㗎啦即係無論係邊一樣都係賴嘢即係你見到成隊波咧，即係稍微有啲火咧，就係羅美路帕杜普路呢啲，我成個中前場好似死咗咁。所以呢場波你話對住利記，咁利記當然對面個教練都一身殘啦都係一個備傳盛傳會俾人炒教練嚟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利物浦硬差都叫做有個 form 喺度其實啱啱嗰場歐聯咧輸得有少少點講，又你話係咪唔抵？我唔夠膽講。我覺得利物浦有啲叫做太過蛇龜錫住自己嚟打。好啦，咁次回合翻到主場會唔會好啲咧？預期係啦，但係 anyway 呢場執咗先啦始終利記我諗佢爭冠軍冇乜機會，今年起碼都要攞翻個前4或者前5啦咁呢場波，我覺得利物浦可能都贏到2球嘅，即係你話個上盤抵唔抵買又唔抵㗎啦。可以買咩？亦都冇得揀。咁個1.21太熱啦。咁另外科目對羅馬就唔買啦，因為本身咧羅馬就即係幾離奇嘅，上個禮拜無端端咁樣就俾人逼和定輸咗，我唔記得咗。科目都講過啦，佢哋係有能力，但係佢嘅能力就止於一啲對付比自己好弱嘅球隊，嗰條線係畫得好清楚嘅。總之排喺上面嗰啲，佢幾乎一場都未贏過即係呢個都冇得拗㗎啦。咁即係只能夠講法比加斯做得好好嘅。一路都傳緊啦，去邊隊法比咁又話上咗車仔，又話上咗阿仙奴。好啦，是但啦。其實你問我，我覺得兩隊可能去到季尾都需要教練嘅。呢場波就唔好買住啦，對羅馬。雖然今年科目都係銀行隊嚟啦。你話貝迪斯、切爾達都唔使講啦，繼續都係讓和嘅恩物啦。另外就晏啲打咗場斯特加對萊比錫。呢場波即係想講下萊比錫。本身季初好地地，打下咧隊波唔知有啲咩內在問題，而嗰個最大嗰個問題就係在於嗰個，我覺得隊波防守好唔積極。即係好似對住奧格斯堡嗰場波咁咧。其實奧格斯堡有成起碼都有3至5個喺贏嘅1-0之後，
能夠進一步拉開比數嘅機會，而拉唔到，唔係萊比錫打得好啊，係奧格斯堡有時啲反擊嗰啲把握太差，而有好幾球你會見到萊比錫咧，其實佢亦有足夠嘅人數可以追翻落去自己禁區，去做一個retake the ball，去攞翻個波，去做做翻個反擊。而每次你見到追翻落嚟嘅人咧，都係得3-5個嘅，即係你冇話嗰種戰術係咁噶啦，但係嗰啲驚險嘅鏡頭好誇張。我覺得個紀律性好差呢隊萊比錫。嗱，你今年咧其實執一執啲人腳 OK 嘅，咁但係當你有紀律性咁差，你又點樣可以長期保持到一隊球隊嘅水準咧？咁啊還好啦。嗱，通常呢類型波咧就有個特性，就係踢逆境波就食得招噶啦，踢順境波冇乜嘢。咁你上一場波叫做好地地啦嚇，即係反擊成功啦。咁啊會唔會將個勢帶咗落嚟呢場對史特加咧？咁 anyway 啦，呢場波對史特加，我覺得就乜都唔好諗啦，買入球大先啦。即係你話要去搏 RB 個盤，好似好抵搏，咁但係實際上萊比錫今年就輸咗好多啲咁嘅盤。咁另外拉數到 A 米啦，A 米又上個禮拜殺咗國米，就喺個第二啦。咁咪都係一球啦嚇，即係總之基本上壓力你都唔會點變㗎啦。咁啊作客拉數，咁老實講，我覺得唔係話1+2得1+等於2嘅。你贏到國米又唔代表話對拉數執梗嘅。咁同埋即係你個踢法比較保守啲，呢場波會唔會又俾拉數喺個主場用個主場之利搞掂咧？咁啊呢個再睇啦。你問我呢場波就唔會買㗎啦。咁啊雷恩利亦都唔係我考慮之列。咁當然黃蘇係我考慮之列啦。咁啊黃蘇真係亦都一如我估預算啦，喺季初經過咗個低潮之後，越打越好。咁但係其實佢哋而家近排嘅越打越好咧，係都少咗，都仲係有好多傷兵，包括久保建英嗰啲都未出得。所以咧，其實呢場波對住奧沙咧，我覺得感覺上佢哋都係高少少啊。我都覺得呢個半一盤係可以選擇嘅。咁啊，去到晏啲啦，咁啊都係得翻啲葡超，咁啊同埋去到星期一嘅賽事啦。咁啊星期一其實我就完全冇任何嘅波想買啊，建議大家都係少住玩下算啦。咁啊呢個星期其實普遍我覺得都係一啲下盤居多，你問我係啊，即係我覺得都係唔係咁容易選擇嘅上盤，同埋即係大家都留意到咧，其實近排我教咗大家玩個招兩注過讓和，我相信大家近排都中幾多，我自己中咗幾條。嗱，雖然我冇即係下個禮拜俾大家，但係大家都知道㗎啦，即係習慣咗去買邊幾隊，即係其實又冇錯嘅，長買真係冇得點輸嘅，老實講啊，即係咁啊，大家都可以繼續參考啦，研究下啦。即係我又唔講太多啦，即係都真係個喉嚨真係唔係太過好，能夠完成到呢集都已經算係咁噶啦。咁啊，希望我個身體好翻啲啦。咁啊，嚟緊呢幾日就過 Ed 嚟啦，咁啊，所以即係做完呢集直播咧，咁啊睇下下個禮拜點樣啦。應該因為下個禮拜5、6我都未走嘅，咁啊都仲喺澳洲呢邊。咁啊星期期六就趕翻去，就趕下個禮拜嘅打比大戰。喂，都多謝好多朋友啦，支持我哋啦，即係我哋團體者起舞飛飛係贏咗啦。咁啊星期3日都贏完，咁啊睇下會唔會可以執到 win 啊？咁啊嚟緊嗰隻有幾隻馬會喺暑假翻嚟，希望大家拭目以待啊！好啦，咁啊今日集啊到呢度為止啊，希望下禮拜仍然有聲同大家做直播，下禮拜再見，拜拜。